今日再繼續更新喺美國旅行嘅經歷啦。咁真男人肯定係要睇飛機大炮嘅。咁飛機大炮最多嘅話就肯定係博物館啦。咁一大早我哋就嚟到加利福尼亞嘅科學中心啦。咁呢度仲有個玫瑰園，我哋可以一次過行埋嘅其實。咁喺停車場旁邊嘅話，仲有一架 A12嘅高空偵察機。咁 A12偵察機其實喺 CIA 喺60年代用於收集北越同埋朝鮮嘅情報用㗎啦。佢嘅速度高達每小時3200公里嘅，亦都可以飛到27400幾米嘅高空。據講機師連地球外層都睇得到。同時佢亦都係著名嘅黑鳥高空偵察機嘅前身。咁亦都係變形金剛2裏邊嘅老爺機天火嘅原型。科學中心嘅門口仲有一台海軍嘅飛機啦。咁具體嘅型號我就唔係好識啦。如果有識嘅朋友請打幕話俾我知。咁從正門入去之後，大廳仲掛住2台飛機嘅。咁1樓係大廳啦，餐飲同埋禮品區。咁2樓嘅話就係航空航天館啦。咁3樓嘅話仲有瑪雅文化展同埋有一個防火救生嘅展館，呢3樣嘢其實完全唔拉更。咁我哋非常唔好彩，今日遇上咗學生參觀日啦，現場超多人，感覺上係全市嘅小學生都嚟咗。咁走廊係掛咗各種嘅航天器。而呢個嘅話係載人航空之前嘅動物實驗艙。佢係用嚟驗證人類上太空是否可行。呢個實驗艙其實係設計俾馬騮用嘅，真係嚇鬼死佢喎！同你講，有啲過分啊！載人航空之前，擺隻猩猩落去做個實驗先。係啦，猩猩。死唔去就係得啦。返回艙，猩猩嘅返回艙呢個相當於係。猩猩識撳咩？猩猩肯定唔識撳啦，嚇鬼死佢啦！仲唔係啊？仲唔係啊？心電圖檢測佢有冇？猩猩嚇鬼死佢啊！已經。咁當年係好多都有動物測試嘅。第一個上太空嘅一隻狗，蘇聯嘅。你死唔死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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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然後呢邊係人類嘅返回艙啦。具體嘅説明都冇點樣細睇啊，不過應該都係冒住相當生命危險嘅。畢竟當時嘅條件同而家係冇得比嘅。咁亦都充分發揚咗冇困難創造困難都要上嘅精神。然後再旁邊就係一啲1:1比例嘅模型啦。咁仲有一個火星探測器嘅1:1比例嘅模型。而呢個係哈勃太空望遠鏡1:5嘅模型。咁我睇介紹嘅話，佢話原件咧係有一台小巴咁大嘅。咁呢度仲有啲航空航天器啦。咁喺另一個館裏邊嘅話咧，仲有啲宇航員嘅服裝嘅。然後就係奮進號航天飛機一啲相關嘅資料啦。咁喺呢個館裏邊嘅話，仲有各種嘅設計圖啦，反正我都睇唔明。咁仲有一個1:1嘅指揮中心嘅還原。咁可惜嘅係擺放航天飛機嘅館而家喺度維修緊，所以冇機會進入嘅。咁啊，剩翻一啲圖片嘅資料介紹啦。咁呢度講喺2012年咧，經歷咗25次嘅軌道任務之後咧，呢個奮進號就翻去加利福尼亞嘅科學中心呢度啦。感謝睇到呢度啦，得閒飲茶。